50年前咧，我哋奇輝 family 咧係 start from 2位呢個 social workers， 佢哋用申請1年嘅 budget 係1000蚊去租一間租室租一張台去開始。50年後到今日，我哋嘅 operation 如果我哋喺個 yearbook 裏邊咧，我哋睇到咧就係我哋嘅 operation 嘅 budget 咧係27個 million 嘅。喺呢50年裏邊，係得力於我哋嘅 staff 啦，佢哋嘅努力，得力於我哋嘅 donors， 好似在座咁多位嘅 sponsors， 佢哋嘅鼓勵，佢哋嘅資助，亦都得力於 board of directors， 佢向住我哋呢一個又好 humble 嘅 mission， 去認為為長者最後黃金嘅歲月係得到生活嘅尊嚴，一個咁簡單，而於是咧，我哋50年嚟嘅努力，但係我哋都知道，我哋現在嘅 operation 並唔係我哋嘅 ceiling， 可能我哋跟住落去嘅50年都繼續去努力嘅。喺呢一方面咧，今年當然我係有好興奮啦，但係亦都喺入月前咧，我有少少神傷，就係因為咧，我哋一路嚟嘅支持者，黃利安夫人咧，佢100歲咧，就就係離開我哋啦。不過佢對我哋嗰份信任支持，又在座咁多位sponsor 我哋嘅 staff 我哋嘅directors 嗰份信任同埋嗰份寄託，我相信我哋係繼續努力。50年呢一個 landmark 可能係其實係我哋嘅開始。